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咁啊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Prop Talk 啊，咁啊呢個係我哋 Prop Talk 嘅第6講啦。咁咧經過呢六個小節之後啦，相信大家對呢個cosplay 道具咧咁啊都有啲基本嘅認識㗎啦。咁啊而家我哋開始咧就慢慢進入呢個製作嘅環節啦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嘅 title 咧就係Life of Props 啊，咁啊道具嘅一生啊，即係道具由未出世咁啊，到即係回歸呢個大自然咧，咁啊成個過程咧我都會同大家講一次嘅。咁啊最主要啦，咁啊喺呢個道具嘅生命裏邊咧，有四個階段嘅，簡單講一次啦。咁啊包括咗呢個 pre-production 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production stage 啦，即係製作階段啦。咁啊，第三啦，咁啊就係呢個保養嘅階段啦 ，maintenance 嘅。咁啊，第四咧就係呢個涅槃嘅階段啦，然後 Nirvana stage。咁啊，逐個講下啦喎。咁第一 pre-production，咁嗰件道具由幾時開始進入呢個 pre-production 咧？咁就由當你開始。即係無論邊個都好啦。當有個人開始想製作一件道具嘅時候，咁佢腦海裏邊有嗰件道具嘅 concept 咧，有做道具呢個 concept 咧，咁其實咧呢個 pre-production 咧就已經開始啦。即係用翻啲佛教所講嘅嘢啊，念起元生啦。咁咧你有個念頭，你個念頭一起咧，咁啲嘢咧就開始聚埋一齊啦。好啦，咁你有個想法，有個動機之後咧，然之後咧嗰個人會做咩咧？就係會做好多我哋所講嘅事前功夫啦。咁啊包括咗呢個即係搜集嗰件道具嘅資料啦，即係好多時你會去嗰啲設定集嗰度啊，咁啊抄嗰件嘢出嚟睇下佢哋畫咗幾多啦。跟住啦你就要開始咧落手咧設計嗰件道具啦。咁啊包括即係決定嗰件道具嘅尺寸啦、大細啦。咁啊用啲咩材料嚟到做啊？做嘅方法啊。咁啊嗰個過程應該點做啊？有咩程序要用咧？咁所有呢啲即係概念上嘅嘢咧，咁其實咧都係呢個pre-production 嘅徵兆嚟嘅。咁啊點樣係開始呢個 production stage 咧？咁啊你開始呢個 production stage 咧，就係當你開始攞紙攞筆開始畫圖樣啦。又或者喺個電腦嗰度print 嗰個設計圖出嚟，咁咧呢個咧就已經開始咗production stage 啦。咁啊當然包括你出去買物料啊。湯物料鋸啊、砌啊、揼啊、噴啊嗰啲呢個咧就全部都係 production stage 啦。咁啊嗰啲我都唔多講啦呢個。咁咧其實咧咁你就即係嗰件道具就算入咗 production stage 咧，咁啊有時咧都會跳翻去 pre-production stage 喎，因為你可能中途遇到有啲嘢要改啊、修改啊、change of plans 啊，總之咁通常咧喺嗰件道具完成之前咧，就會喺呢個喺呢個 pre-production 係同埋呢個 production stage 嘅咁啊 back and forth 咁啊搞一輪先嘅。好，跟住當你嗰件道具完成啦，而當嗰件道具一完成之後咧，其實咧佢已經進入咗呢個保養嘅狀態嘅 maintenance stage 㗎啦。咁啊點解我會話佢係一個保養嘅狀態咧？因為當你做好咗之後咧，其實佢花最多時間嘅咧係擺埋一邊瞓喺個倉嗰度俾嗰啲 bubble 紙包住。咁啊保養係一個保養喺一個即係佢啱啱做起嘅狀態裏邊啦。咁啊直至到去攞出嚟使用嘅。咁喺呢個 maintenance stage 裏邊，咁包括咗咩咧？咁包括咗你攞佢出嚟用啦。你收埋佢啦。咁啊仲有咧就係即係如果佢中途有咩損傷咧，你係需要去即係中途有咩損傷咧，你係需要 repair 啊。咁啊同埋如果你將佢賣俾人咧，咁其實咧你都係要包得佢靚靚仔仔咁樣先交俾人。咁所以咧呢個都會係 maintenance stage 裏邊嘅。咁啊有時即係
可能佢擺咗幾年用得殘咗，你攞咗出嚟抹下重新噴過啊上色啊，咁咧都會係喺呢個計落呢個 maintenance stage 裏邊嘅。咁所以咧通常咧一件道具個生命最長咧就反而喺呢個 maintenance stage 裏邊嘅。咁好啦，第四啦，咁啊嚟到呢個涅槃階段啦，咁啊 Nirvana stage。咁我哋通常講涅槃即係咩？即係化入虛空。咁啊原本咧即係又係用佛家嘅講，本來無一物，咁啊何處惹塵埃。咁所以咧佢原本就冇呢件嘢嘅，咁佢亦都完成咗佢個 cycle 啦，咁啊翻去呢個虛空裏邊，咁啊只係留低大家嘅相啊記憶啊咁樣嘅啫。咁我哋通常講呢個涅槃階段，咁嗰件實物去咗邊咧？咁嗰件實物咧，咁啊有通常都係幾樣嘢嘅。第一個咧就攞咗去 recycle，咁啊你可能將嗰啲物料拆翻落嚟，咁啊攞嚟做第二件嘢啦。咁啊modification，咁啊好似我以前嗰啲做過嗰啲刀劍咁樣咧，咁啊嗰個劍刃咧我會留翻或者保留嘅，咁啊有時 cut 短佢啊。嚟到去俾第二把劍用嘅，咁所以啦我用嘅物料咧就冇嘥到嘅，即係話就只不過去轉咗去做第二個樣變成另一件道具嘅一部分啫。咁啊，另外最簡單嘅就係你成件掉咗去，咁啊交俾呢個垃圾站處理啦，即係呢個掉垃圾人員處理啦。最終咧都係會回歸呢個大自然嘅，咁可能攞火燒佢，咁啊變成碳粒子，咁啊回歸呢個大氣啦，又或者啲金屬溶咗啊，咁啊俾人攞去循環再造啦。咁所以即使你嗰件雖然你嗰件道具涅槃咗啊，咁其實都只不過係你暫時將外邊嘅物品聚埋一齊，咁做到你想做嘅嘢，跟住咧你將佢回歸翻大自然咁解嘅啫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你當中即係去 serve 到佢個 purpose 啦，就係幫助到喺呢個cosplay 裏邊有所幫助啦。咁啊fulfill 到佢呢個即係cosplay 道具嘅目的啦。好，咁啊 cosplay 道具嘅4個階段 pre-production、production、咁啊 maintenance 同埋呢個 Nirvana 嘅。咁啊大家即係通常咧啲人咧只係會注意到頭嗰2個 stage 咧，後尾嗰2個 stage 咧其實就即係好少理嘅，或者係唔多着墨啦。但係作為一個pro 少少咧，咁其實咧4個對於即係對於我嚟講啦，咁啊其實4個 stage 咧咁啊都好重要嘅。即係有時一個 prop maker，即係我哋講佢pro 唔 professional 咧，咁啊有好多時咧都係睇佢後邊嗰2個 stage 咧係有做啲咩嘅。咁因為咧我哋所講即係新手啦，咁啊DIY 興趣嗰啲咧，咁啊即係對於後邊2個 stage 咧嗰個注重咧就少好多嘅，幾影響嗰件道具個生命個長短嘅。普通一般嘅 prop maker 同呢個prop master 有咩分別咧？咁啊，我哋之後嗰啲 video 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嘅。咁啊好，咁啊 Life of Props，咁啊道具嘅一生，咁啊今集就係咁多先。咁啊下一個 topic 我哋再繼續啊。好，多謝各位收睇。